Welcome to Pink，記住 subscribe 同 like 我哋啊！呢度係啊，呢度成日都唔記得。係。咁我哋之前咧就拍過一個 video 啦，咁啊講及呢個 dating apps 同埋 one-on-one consulting service 啦，上面睇翻呢個 link 嘅分別。咁有好多 subscriber 睇完啦，之後咧就問，咁好啦，我選擇去one-on-one 啦。咁我究竟話晒都係一筆錢啊？咁我究竟需要點樣去做，或者係有啲咩準備，而令到我個date 係 successful 嘅咧？嗰個 consultant 咧係會一條龍跟你跟到尾嘅。咁揾 date 啊或者 matching 都係會佢 follow 啦。咁你 at least 都有個 trust 喺佢身上，你先好揀佢咯。咁呢樣係第一步啦嚇。咁佢會唔會 join 咗個 dating service 太耐啦，去得太多次，而點解佢唔 successful 啊？咁其實呢啲顧慮咧，最好去之前問咗你個 consultant， 搞清楚啦。咁 at least 你知道啦，唔係去到嘅時候咧，就係不停好驚，跟住就問個男仔咯。我覺得問咧就唔係一個問題嘅，因為其實你兩個陌生人喺埋一齊啦，咁你最緊要嘅就係揾一個共同點。咁如果譬如話呢一件事去考究呢個 dating service， 大家個 experience，你去咗幾多次啊？你俾咗幾多錢啊？係啊，上次見到嗰個女仔點樣啊？點解唔成功啊？而可以令到你哋兩個人即係好似有 break the ice 嘅，係咪？令到咁唔係一個壞處，但係你唔好成餐飯都係講緊呢樣嘢咯。呢個一定要記住，因為即係如果 experience 好嘅時候，咁梗係共同點係好嘅。不過唔好嘅，快啲略過佢，得啖笑有個共同點啦，跟住就講你哋真係有共同點嗰啲共同點啦，即係你哋啲興趣啊，或者你中意食乜嘢啊，或者你中意做乜嘢啊。咁 at the end of the day， 個 date 都係方便大家去了解對方咯。咁呢一個 dating service 嘅 experience 咧，只係一個好細嘅部分，了解對方咧反而比較重要。咁同埋consultant 係幫唔到你呢一樣嘅，即係我哋可以幫你 in between 去做依樣。頭先你講嗰樣一樣，你自己唔去了解佢咧，我哋係幫唔到你去了解佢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唔好嘥咗你哋個 date 咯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記住唔好 at the end of the day， 你食完餐飯，唯一得到嘅就係知道成個 industry 裡面嘅收費咯。係啊，真係有 case 係試過咁樣，成餐飯就係咁樣啦，真係試過㗎，跟住就冇交換電話冇剩，咁就完咗啦。完全係為咗收集資料。係啊，好好笑嘅，跟住佢哋話翻俾我哋咧 feedback， 係咯，但係希望你同你嘅 consultant 啦溝通得好啲啦，咁你嘅成功率就會高啲咯。係，咁你哋有冇試過咧？或者你哋都係 share 俾我哋聽下，睇下你會唔會又係用即係 dating service 呢個共通點嚟 break the ice 咧？係咯，咁記住 subscribe 同 like 我哋啊，拜拜。